晨啦，陸英今日又嚟西貢釣魚，呢度係橋咀島。今日就唔係假期，所以就冇咁多人，亦都冇咁多船，更加冇咁多獨木舟喺度游嚟游去啦。不過呢，今日就勁大風，真係吹到頭都甩埋啊！而家呢，就轉咗漲。但係咧都要去到4、5點咧，先漲翻到1.7米度。趁呢個時候咧，走出嚟碼頭左手邊嘅石礁位吊住先。晏啲呢度漲咧就出唔到嚟噶啦。之後咧就去翻兩個大小渡頭嗰度再釣過。好啦，開始。大力掹咗下，跟住就冇晒反應。好好力啊！大條沙華妹，大到好少釣咁大條沙華妹，係咁扯出嚟。唔好食，但係好玩。食得咁精口喎，香香下嘅喎。
沙轉去咗邊？轉咗過嚟小渡頭呢邊釣，睇嚟都有排都未漲返喎啲水，暫時啲水位都好低下，喺呢邊試下釣先啦。抌落有啲嘢掹下喎。哦，真係轉流啦，幾勁！哦，有條沙船仔。哦，大條啲嘅沙豬，五條啊，標準裝。哦，晏咗開始漲好啲啲，沙轉都大條啲。呢條都幾好力啊！咦，又係大碌沙轉喎！呢條都算幾大條啊！咦，嚟了啊！
厚咗好多啦，又大大條，好啊！初初以為困呢，收收下會喐嘅隻魚啦。好，又多條沙鑽。又嚟一條沙鑽，沙鑽。以為咩好嘢添？幾大力啊！大條林哥，好力水啊！甚少咁好力嘅。今年又多返啲林哥。其實林哥都幾靚啊，成條花面貓咁。不過個樣就戇居居啦。唔覺又有條沙鑽，食得好輕力啊！又剩返條大碌沙鑽先。跟住行上去叻嘅咧。係啊，好多嘢食嘅，真係都因為佢喺離中度啊，阿黃叔啊，亦都好好食。